而家同大家一齊整香蕉蛋糕。我哋首先要淋咗啲粉先，可以過水。而家整香蕉蓉，就點啊？碌頭跟住我整香蕉蓉。打雞蛋兩隻，再打完雞蛋就落牛奶，倒啲奶落雞蛋度，跟住落糖，好實，好實。Okay. 將佢哋攪勻，整溶佢就加香蕉蓉，跟住攪勻佢，攪勻咗之後落粉，落去啊！就攪勻佢，攪勻咗之後落油，哇！有一粒喎，之後跟住又攪勻，攪完之後倒落去個杯度。今次整到周圍污糟啦！第一次整係咪啊？本本抹翻乾淨啲地方去。呢個焗爐啦。好。咁呢個時候要落帽啦，將啲麵放落去個杯度。落去，跟住可以入個爐啦，20分鐘就得㗎啦。